今次嚟到大圍，想記錄下一啲港式嘅小食。咁呢啲街頭小食咧，好多度都有嘅，唔一定要嚟呢度。不過我搭屯馬線咧，好快嚟到呢度，咁就揀咗呢間試下啦。嗱，我今次掃咗一大紮翻屋企咧，同啲朋友慢慢食嘅。不過我覺得呢啲嘢企喺條街度，新鮮熱辣食咧，好食啲嘅。好啦，眨下眼就翻咗屋企啦，真係買咗唔少。不過我哋4個人食嘅，同埋老土啲講翻句，唔好成日食呢啲嘢，久唔久過下口癮就 OK。講真，我都唔會成日食嘅。咁我都買咗好多款啊，有煎釀三寶啦、臭豆腐啦、炸大腸啦、魚蛋燒賣、碗仔翅、狗仔粉、韭菜豬紅豬腸，同埋3串串燒嘅。呢啲咧始終係街頭嘢食啦，咁係比較粗糙嘅，唔係啲咩大美食，但係我相信咧好多本地人都食過，同埋口痕咧都想食下嘅。呢啲街邊煎釀三寶咧，普遍上佢啲魚肉比較多粉嘅，即係生菜鯪魚肉嗰啲魚肉啊，唔會好似酒樓食嗰啲咁重鯪魚肉咯。咁但係街邊嘢嘅煎釀三寶多數係用呢隻魚肉嘅，佢隻長形辣椒好辣下，同埋呢度特別在有釀冬菇同埋釀西蘭花嘅，可能我中意西蘭花啦，我覺得 OK 嘅。仲有呢度啲煎釀三寶咧都算偏向大件嘅。另外呢個炸大腸，我諗現場食會好食啲啊。我中意加芥辣酸梅醬同埋甜醬食嘅，不過今次我就唔記得咗落啦，因為拎走咗。冇醬咧爭好遠啊，好彩我屋企都有啲芥辣啫。跟住呢碗咧係肉碎狗仔粉，除咗肉碎咧仲有啲冬菇喺度。狗仔粉咧用粘米做嘅，咁啊細細條好似啲狗仔尾巴咁，感覺有啲似剪碎咗嘅烏冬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嘅，不過佢本身咧個湯好夠味嘅，再加埋啲辣菜脯啊、蒜蓉啊，咁就都幾惹味咯。跟住燒賣魚蛋配辣汁，咁都係街邊魚肉燒賣啦。個質地咧係我中意嗰隻比較煙韌嘅，有啲似金龍嗰啲魚肉燒賣。魚蛋就係細細粒嘅陳皮魚蛋咯，比較實淨嘅。辣汁嘅味道係甜甜辣辣，都幾香一種，好似薑味，有啲東南亞嘅感覺啊！呢隻味道，我會諗起食印尼菜某啲醬汁嗰啲味道咯。到碗仔翅啦，咁我覺得佢個稀結度咧做得幾啱啱好。材料方面咧有啲肉絲啦、木耳啦、冬菇啦、豬皮啦，仲有啲粉絲。咁已經加咗醋麻油胡椒粉㗎啦，咁食碗仔翅我就一定會加呢啲嘢落去嘅。跟住呢個係韭菜豬腸豬紅，啲腸我幾中意，中間仲有啲肥膏啦，同埋佢淋得嚟咧仲有少少嘅咬口嘅。咁個湯底咧就好似頭先嗰個狗仔粉嗰個湯嚟嘅，但係今次就配咗韭菜豬紅咯。咁都係落咗啲辣菜脯啊、蒜蓉啊。其實呢碗嘢我自己幾中意食嘅，同埋個量都幾多啊！我同啲朋友夾咗好多次都仲有。嗱，呢度有3串串燒啦，咁有雞啦、豬頸肉啦，同埋絲華力腸。啲串燒我食唔到炸底味嘅，雞肉嗰串有啲孜然味，都有少少燒香咗，好似 barbecue 嗰啲味。最後尾仲有呢個臭豆腐啊，咁佢個臭豆腐咧又係好大件啊，即係我成日去魚街噶嘛，會食臭豆腐噶嘛，佢大過魚街嗰件，咁佢就唔算好臭，但係都有臭豆腐嗰陣味。嗱，比較下先，下面係魚街嗰件，魚街嗰件細件啲，但係啲窿咧多啲，即係個豆腐中間啲窿啊。咁呢啲炸臭豆腐都係現場食好食啲咯，同埋最緊要落重醬咯。咁多種街邊嘢，唔知你又最中意邊樣呢？